你點做人老婆嘅？奶奶，你玩嘢啊！你對咗個仔30幾年，唔知個仔咩脾氣嘅咩？你係咪想我又俾人鬧啊？我叫阿娟，係一個平凡嘅港女，一直都努力做一個理想嘅人妻，所有事都選擇忍讓。10年過去，我嘅情緒已經去到臨界點。我想用呢個頻道去正視一直抑壓嘅情緒同陰暗面，希望透過講故事，可以慢慢放低過去，揾翻完整嘅自己。多謝你陪我踏上呢段釋放情緒嘅旅程。如果你都係一個習慣壓抑自己嘅人妻，希望你都可以揾到屬於你自己抒發情緒嘅方法。阿強變得好挑剔，對我好多嘢都好唔滿意。你點做人老婆嘅？返親工就好似失咗蹤咁，幾個鐘都唔覆 message，電話都冇過，成日咁夜先放工要我等，都唔會煮餐飯俾我食客嘅。每次我都盡量保持冷靜，唔想嗌交。咁我返工真係好多嘢做，你啲 message 咁密，我唔可以成日攞住個電話覆，咪有時間一次過覆咯。我放工都7點幾，咁夜先買餸，會好夜先有飯食㗎。你又習慣早食飯，唔想你餓親啊嘛。仲有啊，你結咗婚仲要個個星期返外家，你好唔好意思啊？成日掉低個老公唔理，又唔會返去陪下個奶奶。我覺得好委屈，明明之前我星期六煮飯，佢又話唔使煮，一齊出街食就好。我結婚前已經係返工覆 message 覆得好慢，都係同一個時間放工。一早講好咗，我會每星期返去陪媽咪，順手可以幫手湊下兒生仔，等媽咪休息下。結婚前會陪埋我一齊湊兒生仔。點解結婚前就乜都唔係問題，結咗婚之後就乜都係我問題呢？每當阿強越鬧越激烈，越鬧越無理取鬧嘅時候，我都會好努力忍住，淨係會講我唔講啦，我唔想嗌交啊，然後我就會唔出聲。但次數越密，我就越忍唔住駁佢嘴。但係阿強係一個戰鬥格嘅人，駁佢嘴只會令佢更激動。我發現原來阿強個人根本係好燥底，只係結婚前佢收埋得好好。阿強同強媽溝通好 close， 我知道成日嗌交呢樣嘢，佢一定有同強媽講。阿媽，我哋走啦。阿娟，你1個月先返嚟一次，多啲返嚟啦。奶奶，你玩嘢啊！你對咗個仔30幾年，唔知個仔咩脾氣嘅咩？你喺佢面前咁樣同我講，你係咪想我又俾人鬧啊？你係冇心定故意啊？如果你係真心為個仔好，想我多啲返嚟，係咪應該等個仔行開咗先同我講，而唔係喺佢面前扮語重心長啊？你好唔好意思，要個老人家開口叫你多啲返去啊？你檢討下啦。我真係好嬲我奶奶，無論佢嘅出發點係咩都好，喺我眼中佢係喺度搞事。但呢件事同呢啲感覺，我一直都收埋冇同任何人講過。榮格理論小總結，你有冇試過好多感覺唔係唔嬲，唔係唔痛，只係一直收埋咗，唔係唔想講，而係覺得講咗身邊人都未必會接受。榮格有個概念叫做個體化 individuation， 即係你一步一步變返做真正嘅自己，唔再淨係做人哋想你做嘅人，而係開始聽自己內心真正嘅聲音，包括啲你曾經壓低咗、否認咗、驚講出嚟會俾人唔接受嘅感受。而每一次你肯開口講，肯望住自己嘅真正嘅感受，你就向完整自由嘅自己行近咗一步，唔好再只係活喺人哋點睇你嘅人生啦。